小白，呢度嘅唔該晒，小白，你真係帶咗人嚟呀！哎呀，點解搞到成身黑咪蚊㗎？行路要睇路啊嘛！話晒呢度係煤炭鎮啊！咁樣就乾淨啦。哦，你係小白嘅朋友。幸會小新，我叫小炭，我一直都喺度等緊你嚟啊！你點知我叫咩名㗎？小白有同我講好多關於你嘅事啊。其實係我叫小白去將你帶嚟呢個鎮度噶。小白，你幾時太奸謀咯？竟然自己走嚟壽司鎮。係咁嘅，係我有件事想拜託你啊。拜託我？希望你可以守護呢個小鎮。守護呢個小鎮。斷捨離大人，新工廠一切準備就緒。知道啦，執行下個計劃。係，斷捨離大人。之後只要將嗰個攞到手，咁就可以令呢個跟唔上時代嘅小鎮吹起一陣美麗嘅旋風。動感超人差唔多要做咯，係咁先啦，我走啦。等等啊，小新，既然你人都嚟咗，等我介紹一下煤炭鎮啦。小白，等等我。呢度係鎮上所有人都會嚟幫襯嘅食堂。歡迎光臨。哦，原來係小炭啊！做咩啊？今日同男朋友一齊啊？好衰噶，阿莊姐，佢係我重要嘅客人嚟啊！我叫野原新之助，今年5歲，佢叫小。哇！竟然嚟咗隻白色嘅狗仔啊！真係一個好兆頭啊！我叫阿莊，好高興認識你啊，小新。小白都請你多多指教啦。阿莊姐係呢間食堂嘅老闆娘，大家都超中意食阿莊姐煮嘅餸。呢度成日都坐滿煤礦工人噶。而家空溜溜喎。係因為大家都仲喺煤礦嗰度做緊嘢啫，遲啲就會過嚟噶啦。唔緊要啦，小炭。呢間食堂係由父母嗰代開始接手嘅，經營到而家都好殘舊噶啦。而家門可羅雀，實在好傷腦筋噶。哎呀，小白個樣都好擔心咁喎，呢間鋪頭恐怕都撐唔到落去啦。阿莊姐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唔緊要啦。呢個小鎮呢，將白犬當作繁榮嘅象徵，因為例行基建，
我話你聽，係力行極簡家建立咗呢一個小鎮嘅大人物。哎喲，啊，係啦，小炭，你有冇見到小莉啊？弊啦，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小新，而家我要去搵小莉先得啊！佢係邊？係呢個鎮最靚嘅大姐姐。小炭，唔好拖拖拉拉啦，快啲行啦！小莉係呢個鎮上面嘅發明家，我會介紹俾你認識嘅，跟我嚟啊！哇！出！但係呢度堆滿雜物，好似過唔到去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小新。小新呢邊啊！小新，加油！哦，啊！歡迎光臨。你頭先係話我最愛嘅料理，九成都係後巷嗰位老爹講㗎啦。靈感嚟啦，肯定係鹽烤山鯉魚。歡迎光臨。好，即要我做啲乜嘢啊？去。要你哋等啦，拎呢個去啦。多謝幫襯，你叫嘅料理送到啦。